早晨啊，姊妹們！今日小學生午餐係炸雞卷。琴日行超市突然間睇到特價，所以買返嚟試下。呢個都應該算係快手午餐。空氣炸鍋400度10分鐘搞掂。雖然係快手午餐，但係未夠6點我就起咗身，因為我做嘢手腳慢，鍾意滋滋悠悠咁做，仲可以一邊飲咖啡一邊做。趕頭趕命咁嘅話，我一陣間就唔記得晒啲嘢。啲雞塊焗好之後冇即刻包喎，等佢攤凍先。如果唔係啲倒汗水就會搞到塊餅濕晒，唔好食。我每人準備3塊雞，因為我覺得4塊又太多啦。一塊餅只可以包2件雞，所以我分開2張嚟包。啲 mayonnaise 冇擠響啲雞塊上面喎，因為始終唔係馬上食，怕佢會淋晒。之後將多餘嘅皮剪咗。其實如果你小朋友食嘅話，可以加啲芝士同埋菜，但係我問過佢哋話唔想，咁驢皮唯有遵命啦。保鮮紙包一包就 OK， 因為直接放入飯盒怕佢會散開。雖然呢個賣相唔係好靚，但係放學之後我問佢哋話好好味喎。人真係貪新鮮，無論大人小朋友都係，食多幾次佢就唔會願意食噶啦。將佢1分為2食嘅時候就容易搣開，之後再裝少少茄汁返去，但係千祈唔好加響個雞卷入邊喎，如果唔係食嘅時候就會濕嗲嗲。嚟介紹下今日嘅時日套餐先，呢個係雞卷啦，入邊落咗嗰個 mayonnaise 啦，咁配咗有茄汁俾佢哋返學自己點。咁呢個係朱古力三文治啦，同埋茄汁薯片，仲一人俾多一個薩琪瑪。今日係高碳水套餐啊！弟弟幫媽咪倒垃圾。OK， 閂門啦。OK， 去洗手。今日好凍啊，零下1度，你睇下，全部滿晒呢啲箱。你睇下零下1度，佢哋都係着咁少衫返學。都唔凍，都唔凍啊！哇！啲泥都硬晒咧。聽到好大聲。本身嚟 Costco 係計劃買完薄餅就走，點知睇咗啲褲賣平，幫哥哥買咗3條，買盒藍莓 muffin 做早餐，之後攞埋個薄餅馬上走人。嚟 Costco 買完你要買嘅嘢要即刻走人，如果唔係荷包會大出血。一嚟到超市就睇到啲韭黃12蚊9毫9一磅，咁梗係唔買啦。又有呢啲黑皮蔗賣5蚊2條，買2條返去嚼下先。2塊三文魚扒22個3。呢個星期出嚟發現啲物價又上漲咗，買未夠1車嘢245個3。喂，你哋攞個垃圾桶返屋企入邊啊？搞錯啊！
放好佢，放好放整齊嘅。OK，幫媽咪閂門。